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總不可取提示你。抬頭望他，轉眼願意越過他，心裏話能在你眼神看得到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拖嚟睇家私啊，梗係好事近啊！兩個人一 pair 啱 key 嘅話咧，就兩隻一齊開，一生一死，喂，唔通有阻滯？我見唔貴啊，大家嗌我仲係入得㗎啦。我的確對你阿婆唔住嘅，你咪攞塊屋去買啦。點知根本就唔值錢嘅，佢走嗰陣啊，仲係含住包怨氣走㗎。原來一個嚟攞債嘅，一個嚟報恩嘅。總之以後你就安心喺當鋪度做啦。乜你又有親戚去咗你屋企住咩？我幫你啊！唔通引狼入室必有損失？你識狼撞我個女，打死你！雲州人唔好打啊！我咪好心執狼你喺度，你及我個三妹。喺度啊！三妹喺度，即係及二妹。我都喺度啊，爸爸。你及家嫂有夫之婦你都唔放過，你係咪人嚟㗎你？我老婆喺度。老爺，個個都喺陳樹，咁你及乜嘢啊你啊？切叉，仲有切叉啊！切叉啊！啫！切叉即係馬來西亞話，即係鹽水咁解啊！唔寫到好驚嘅，真係有鹽寫啊！唉，為咗條切叉，無啦啦打咗入一場，仲要打到咁硬添。咁係老爺你保都未老啫，咁爸爸你都係緊張我哋啫。咁咪入連鹽蛇都驚，點做廳長保護我哋啊？咁靠佢煲粥都可能會入噶喎。咁連尊笑面法自己都保唔住，信唔過。咁三妹掛一着短褲，我又掛一着舊 T 通屋走，再多個男人喺度住，睇怕日後我同三妹都要着大襟衫啦。睇怕入都要着唐裝短打啦，焗親佢就唔係幾好啦。仲有啊，我哋慣咗啲監口啲衫咧同機晒噶嘛，咁以後入啲衫點啊？分機晒啊？咁嘥水嘥電就唔再講啦。咁大部機，洗入咁啲啲衫，用咩洗爛佢啲衫啊？我哋個個都中意食臭豆腐噶嘛，買咗翻嚟臭親佢就唔好啦。俾佢食又驚佢頂唔順，唔俾佢食又驚佢以為我哋當佢係外人。萬一佢唔好意思都食埋落肚，食壞佢，咁又唔好意思。咁樣睇嚟，我哋俾佢搬入嚟係咪一個衝動嘅決定呢？我叫佢搬咯。咁咪唔得，咁咪即係神遊我哋，鬼遊我哋。我哋後宮3個佳麗，多佢一個男人好閉翳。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咁唔通依埋佢做太監咩？可惜啦，我哋又唔係全男班。全男班，東宮唔得有西宮，西宮有一戶人家係全男班。諗法 and 諗法，加埋阿入全宅男，耶！就算諗法誒諗法係 OK 嘅，你都要入自己 OK 先得噶嘛。我 OK 㗎。嚇？你睇下幾唔方便，匿埋講句説話都唔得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冇心偷聽你哋講嘢㗎。我諗住今晚咧上嚟天台呢度瞓嘅啫。哇！天台啲雪咁大風點瞓得啊？
咁都好過阻住你哋啊！唔阻。其實咧我都唔係好慣㗎，我住開馬拉咧，平時係牛記笠記，瞓嗰陣咧就係着孖煙通同埋背心咯。若果要孖住你哋住咧，我諗我每晚瞓嗰陣都要着成咁啊！我怕焗到生熱痱啊！哇，焗到生熱痱咁唔得，咁即係難為你啫。我又好衰嘅，去廁所咧成日唔記得閂門喎，成屋男人就冇所謂啦。所以咧，如果阿發大哥同阿林伯 OK 咧，我都好 OK 㗎。唉，你 OK 啫，你都要人哋 OK 先得㗎。我驚阿林伯覺得事有 QK。要佢哋 OK，絕對唔係冇機。喂，阿叔，3點3咁準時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喂，坐下諗。係咪例牌奶茶先？牛河啊兜亂，燒鵝瀨要左髀，脆口魚皮一碟，整多客西多。阿林啊飲開鴛鴦嘅，我啊照舊奶茶。阿林仲有咩要添3點3嘅文哥，使唔使咁用啊？食咧？呢餐我嘅。哦，要多碟金牌瑞士汁雞髀添。收到。哇！你叫咁多嘢，跟住眼闊肚窄啊！都食唔晒咪打包益下發達仔都好啊！我哋就嚟住埋樓上樓下噶啦嚇，啲嘢唔使計得咁到噶啦。咁係。啊係喎，喂阿林，你哋係一家兩口啊，3間房，咪揼咗間房出嚟？多咗嗰間房，要嚟載一雜物啊嘛！喂，遲下發仔結婚生埋仔啊，哇，仲係 BB 房啊，啱晒啊！發達仔邊有咁快結婚咧？等佢結咗婚，仲要等佢生埋仔，最快2、3年之後嘅事咧。喂阿林啊，你有冇諗過同你嗰間多功能房增下值咁啊？嗱，每個月收翻多少租，幫輕下個仔供樓都好啊！咁都唔係冇得諗喎。哇，林伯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好似我未冇乸啫嘛，啱啱打電話俾我生完，租咗間房俾個租客喎，點知咧妹仔大過主人婆，客家霸地主，成日同個租客咧話爭廚房啊、爭廁所啊，乜都嘈餐死嘅，咁即係搞到我嘅啫，真係。有時啲嘢咧就唔可以一竹篙啊扮死一船人嘅，你撞到個好租客，大家可以守望相助噶嘛。難啲啦。咁又係啊，多隻香爐多隻鬼，而且又唔知個乜頭乜路。住落咗咪知咯。請鬼容易，送鬼難啊！其實咧要知佢啲品性都唔係好難嘅啫。要知嗰陣時係太遲啦，諗落都係制唔過嘅。金牌瑞士汁雞髀，哇！雞髀打贏牙膠魚，咁好死嘅。賀你新居入伙嘛，你親熱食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唉，其實有好多嘢咧，要親身體驗過咧先係知道嘅。嚟啊！葉叔公，我得埋啊！唔係啊，阿入啊，一收咗工飯都唔食，就話要趕過嚟睇下有咩可以幫你哋喎。咁好。係啊，有咩幫手即管出聲喎。喂，佢又擔得又抬得，個人又抵諗，你有咩叫佢做咧？喂仔啊，嚇？有冇見過叫咩嘢？我嗰啲相啊？我當年食蛇宴啦，同個陳伯可伯一齊影嗰啲相啊！喂，阿諗下你我講嗰幾個陳伯可伯嗰堆，走下一個走一個全走晒噶咯喎，走剩你。咁咪係咯，如果唔見咗嗰啲相，想見翻佢哋都難啦。見相如見人，如果連相都冇埋，又真係幾凄涼嘅。咁阿爸，你諗清楚啦，啲相你擺喺邊㗎？擺咗個月餅盒嗰度啊嘛。啊，咁嗰個月餅盒咧，咪抌咗咯。你話生鏽啊嘛。咁我叫你抌咗個月餅盒，我冇叫你抌埋啲相㗎。我啲相我冇抌到，我拎咗出嚟入咗落個公文袋嗰度啊。咁你係咪抌咗個公文袋啊？我點會抌嘢嘅啫？係你中意抌嘢啫嘛。阿爸，你乜嘢都話有用嘅，咩狗屎垃圾都執晒翻嚟。我咪話咗啲紙皮箱夠用㗎咯，你係都仲要執啲翻嚟嘅。我執翻嚟啊，咪又俾你抌。喂，個公文袋會唔會就喺嗰堆紙皮嗰度一齊抌咗啊？係你話要抌啊？咁係你接埋俾我㗎嘛？咁你劈都睇清楚啲啊嘛？我錯，我唔啱，對唔住啊，阿文。你唔好老啊，一老啊，俾人劈啊！Hello，
知你口硬心軟，實翻轉頭抽我公文袋㗎啦，所以咪幫你手咯。好嘢，冇呢啲我諗我真係受唔住。哇，真係好臭，嚟啊！我明明唔止擺低咁少紙皮箱，睇怕咧俾人執咗㗎啦。你做乜接到咁整齊嘅？俾呢阿婆啊嘛，我哋唔知啊。呢阿婆晚晚咧嚟執紙皮，為咧就係晚餐好餸啊。文叔話齋，幫得人就幫啦。我再問啲街坊借下手推車先，心地幾好，揾嚟揾去都揾唔到，唔知劈咗去邊。準算係做咗人事啊！諗法咧，知你咁有孝心咧，都好安慰㗎啦。你話咩？有排俾佢我。咁老人家係咁㗎啦，我哋都好啊，有個老豆同你搭下嘴。我阿爸阿媽死得早啊，想揾間同下都冇啊。咁我以後一得閒就話你啦，好冇？哦。啊，唔知係咪啲老豆老母都係咁嘅咧？我細個嗰陣咧，我阿爸又係咁，我怨憂我，我怨災我。不過點餓都好，都係為我哋好嘅啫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啊！活寶個寶啊！隨著我呢個活寶問題多多，睇小眼都唔得掂。咁啊係喎，到咗而家佢哋呢啲年紀咧，真係一晚通宵唔捱得，兩腳軟啲人唔行得，3粒藥丸唔少得，4篤夜尿唔忍得，5更醒來又唔瞓得，6種痛症又唔喐得，7種凍品唔受得，八卦小氣又唔激得，9時樓上唔捨得，10分鐘後唔記得。希望我阿爸真係10分鐘後唔記得啦。阿婆，啲紙皮俾你啊！咁多紙皮啊！呢兩個真係好嘅啫，唔該晒喎。不過紙皮俾你咋，架車仔要攞翻走㗎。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唔使客氣啦，啲紙皮我哋喺嗰邊後巷執嘅啫嘛。呢嗰堆紙皮啊，我都喺後巷執嘅啫嘛。我諗住唞一陣咧，我再去執過㗎啦。阿婆啊，可唔可以幫你抄下？呢佢咪喺度抄緊咯。唔該唔該。喂！會啊！哇！喂！嚇？誒，文叔都喺度嘅。係啊，幾年前過電影嘅，阿爸成日想揾都揾唔到，搬到喺度揾得翻，兩個仔都紅當當喎。誒，拜年仲有蛇宴打孖上喎。喂，八達哥，呢次真係孝感動天咯喎！其實呢啲叫好人有好報，唔係你提議話將啲紙皮攞俾阿婆，又點喺度揾得翻啊？有啊，多謝，你真係好，你孝義啲啦，你好人啲，你孝義多啲，你好人多啲，你兩個都係好人，三好啊！三好啊，三好，你都係，幫阿婆執翻啲嘢啦。2000、4000、2500、3000。哎呀，你而家有3間房噶嘛，一間房嚟擺雜物，而家擺咗個人落去啫，你有錢收啦，何樂而不為咧？嗱，一口價3000，沙地哦，包水電煤。咁至緊要租客好，有我德廣大吉啊做擔保，租金啊實收到。啊，你話幾咁好？實㗎，萬一有佢冇嘢，唔會喎，佢啊照佢俾2000啫噃，我津貼1000當係房屋津貼。文叔，誒500。余叔公，誒，爸，揾翻啲相。見翻你死鬼老友，真係開心啊！喂，阿文，你都喺度我喎？猜我生勾勾喺度。哦，你講呢幅係嘛？俾你嚇親啊！真係好難得嘅，我以為唔見咗呢世都唔可以見翻佢哋啊！有啲嘢咧要分門別類擺好，咁先冇咁易唔見噶嘛。咁我哋知嘅。聽日啦，聽日我同你買啲靚盒仔，分好晒佢，幫你放好佢，以後咪易揾啲咯。你講佢啱㗎，一個個棟高佢，唔使嘥咁多地方啊嘛。阿爸知啦，嚇。咁啊好咯，將佢齊歡唱啦。喂，玉
關你事？梗係關啦！頭先發達哥話我租間房俾我啊，我以後啊就係佢哋一份子㗎啦。係啊，你收幾錢租㗎？友情價2000蚊。好啊！喂，2000唔包水電，3000咧全包。係啦，即刻駁佢。你真係，唉，3000就3000啦。你照求出2000，有1000我出房屋津貼。哇！津貼埋你㗎啦，包租公。仔多3000咧，得3000啦，阿爸唔想你咁辛苦咋。知啦，爸。拜拜。喂，爸爸，呢個時間你得閒咩？我攞啲金色去用，咁啊順便嚟睇下你啦。喂，Simon。細伯。咦？順手洗洗都好喎。哦，好啊，細伯坐陣啦，好快咋。OK，唔該晒。唔使。唔該。爸爸。陣間同佢出去 high tea 啊！附近間茶餐廳咧，啲菠蘿油。阻唔阻你做嘢啊？唔阻。Simon啊，陣間 Kevin 翻嚟咧，你話出巡鋪啊 ？OK。你有幾多鋪要巡啊？我想飲杯嘢好快飯。哦，啱啱食完晏又去飲 tea。你呢份工咧幾他條？頭先招呼熟客，我晏都未食，順便出食碗麵啫。食碗麵，咁即係唔係去巡鋪啦？我仲以為我呢個業務經理啲嘢都俾你做埋添。西伯，啲貨係幾多洗好嘅？唔該晒。哦，原來西伯就係熟客啊！幾乾淨啊副眼鏡。你哋公司服務好啫。阿西伯梗係好啦，免費嘅。唔該晒。唔怪之得營業額做極都做唔上啦。你講得啱啊！莫講話5%，升1% 都難。唔阻你哋做嘢啦，我走先。唔送啦，西伯。之前個 project 話升幾多啊？個老友事啊？隻眼睇唔清楚啊？使2萬先啊！喂，爸爸，個花旗參茶，秋涼天口醋啊，飲啖咧清熱解毒就最啱啦。唔該，爸爸。解唔到㗎啦 ，Kelvin 把口咁毒，佢根本就想我冇定企。喂，你喺我邊受咁多冤屈，係做乜事唔翻嚟講俾爸爸聽啊？屋企得我哋2個男人啊，撐起成頭家㗎。所以我咪唔想爸爸你煩咯。錯，我哋2仔爺嚟㗎嘛，一定係你撐下我，我撐下你㗎啦。如果唔係，將來點撐到落去啊？爸爸，東家唔打西家嘅，我仔咁本事，一定揾到更好嘅工作嘅。所以咁咪上網揾工咯。啱啊，積極啲面對啦，千祈唔好俾啲衰人打低啊！我假假地嘅經理坐到呢個位嘅，梗係唔想落翻嚟啦。唔通真係想翻轉頭做視光師咩？我唔顧自己，都要顧下老婆感受㗎。家嫂嘅心頭高，都有啲難搞嘅。所以我決定咧，同 Kelvin 個衰仔鬥命長。佢後生過你喎。佢上到位啊，係靠裙帶關係。我睇佢牙賺得幾耐。論實力，一定係你贏佢啦。但係而家佢坐呢個位，度度啄住你，你蝕章在先喎。我罵不還口，打不還手，佢奈我咩何啊？更何況出糧俾我嘅又唔係佢，咪睇到最後邊個可以留低咯？一定係你留低，業務經理個位一定係你坐嘅。今日件事咧，唔好話俾3個人聽，尤其我老婆。今日件事今日發生咩事啊？我乜嘢都聽唔到喎，乜嘢都睇唔到喎。爸爸，你老人超係正話嚟嘅。多謝爸爸。老爺，二叔公，老威哥，喂，文叔啊，你煲啲番薯糖水啊，真係巴古薩，馬來話正豆咁解啊，食得好啦。二叔公啊，原來同你住埋樓上樓下咧，真係好有食神。咦？呢個食神老豆居然唔出現，佢飲啊？我就飲唔落啦！咁大件事，大阿哥都唔話俾我哋知。咩事啊？咪大手傾掂咗大 project 咯！佢哋2個想靜靜雞去慶祝，唔預埋我哋啊！到最後一刻先博取，大家都未知㗎。
奧迪斯曼嘅展銷會咧，俾咗我哋做啊！嗰個品牌嘅陶瓷咧，好出名㗎。好嘢喎！總之我唔理，大嫂呢餐咧就點都走唔甩㗎啦。大哥，你升正業務經理呢餐又點計先？不如預祝埋你兩公婆齊慶賀啊！食咗呢餐先啦，驚走得甩你哋咩？老婆咁叻，呢餐我請。哇佬啊！呢個老公啊真係包括正斗啊！喂，咁啊要食豪啲啦，一於試呢個啦。5人豪華海鮮全包宴，有澳洲大龍蝦、南非鮑魚，即開即食法國生蠔，食勻全世界都係4888。唔得，想食咗我老公隻龜咩？哇！咁快就揞住你老公個荷包啊！我老公喎，梗係要錫住啦。老婆話事。咁啊呢個啦，尊貴安格斯牛扒套餐32安士6折，每位都係588。你就連街頭間茶餐廳都拎埋出嚟做團購㗎啦！計起嚟都唔使3000蚊，好抵㗎啦！我哋出咗名係牛魔王嚟㗎，唔得，588，唔發，唔係幾老禮啊！老公好。老婆話事啦都。咁鋪飛好啦啩，大食4方好意頭，就呢個啦，合家繽紛自助套餐6星級酒店，每位都係388，宵夜188。呢個咧？但宵夜9點後先開始喎。咁又唔得啱喎，咁夜至食。誒，你咪留定個肚，到時食多啲咯。嗱，橫掂我呢一排咧都要搞奧迪斯曼嗰個展銷會，晚晚都搞到好夜，9點食啱啱好。老婆話事。至緊要就家嫂你啱啫，咁不如做呢個啦，博取啦好嘛？老爺，你話事，倫美圍會唔會冇好嘢食㗎？放心啦，魚生啊、鮑魚雞粥啊、魚翅撈飯嗰啲一定有嘅。咪就係咯，188喎，齋食呢幾樣都抵翻晒啦。6星級酒店，水都去邊啊？優惠就到期，要食就趁手啦。我遲啲唔得閒，我即刻幫你 book 定個靚位，等你坐得舒適，食得招積。咁你哋就5人同行，合家歡暢。阿閒 send 個短信俾我，話佢到咗喺上邊咯喎。約8點9，又果然8點9幾準時喎又啊！你都知而家8點9咧，平時食個飛啊，最多餓到7點啫。第日大阿哥升做業務經理，要食翻好啲補翻數㗎。第二日咧就由爸爸出錢同大哥慶祝啊！而家唔好講住，快啲制定一個搶食攻略先。第一時間搶食大碟生蠔，先嚟蠔1蠔，再攻大指龍蝦，食到燒，哈哈！壽司魚生樣樣齊，貪佢食到唔會滯。咁去衝做先鋒，耶！嗰個咪 Kelvin？ 哇，佢老婆咁妖豔㗎！嗰個唔係佢老婆嚟嘅。哦。爸爸，你上先，我轉頭上嚟。好啊。上落先。咁好同細伯嚟食 buffet啊？我見聽日唔使開早，我陪屋企人咯。你直頭唔使做添啦，威哥，恃住自己老臣子，將啲嘢點晒俾人做。嗱，不過咁，我隻眼咧就隻眼開隻眼閉嘅，咁唔知你隻眼今晚又睇到幾多嘢？我隻眼只會睇到屋企人，其他咩都見唔到。話咗你識做㗎啦，今晚食得開心啲。正蝗蟲嚟㗎，係嘢都搶。你都攞唔到啊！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麻煩晒。唔該晒，拜拜。識㗎？佢哋識貨啫，我又 sweet 又 cute，使咩自己攞啫？有冇俾到電話人啊？攞嗰兩碟嘢仲要俾電話人？放心啦，爸爸，你呢個女掟甩邊啊！掟甩邊？得咁咋？嗰啲魚生啊、鮑魚雞粥、魚翅撈飯啦，搶得到啊，就唔使我呢個又 sweet 又 cute 嘅出馬啦。嗰個發達仔又話咩啊？合家繽紛自助餐喎，我話佢而家係合謀揾笨揦嘢餐就真。咁又唔怪得晒發達仔嘅，啲好嘢食梗係多人搶㗎啦。有怨自己隻手唔夠長啦。哇！燕妹你轉死性幫住發達仔啊！我份人好公道嘅，1分錢就1分貨，超筍價，仲有靚位坐喎。
咁計法係咪冇錯先？咁就有請 Madam 你出去攞啲靚甜品俾我哋，咁就真係物超所值啦。你大嫂咧中意食 cheesecake 嘅。Yes sir。老婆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嫂。我份人咧都好公道嘅，我自己都有唔小心，唔緊要啊。二妹，cheesecake 打孖上。收到。老爺，你想食肥鵝啊？買埋佢先啦。我去洗手間洗一洗佢啊。咩事 Kevin？ Wilson，你到咗酒店未啊？你到咗酒店未啊？我頭先喺大堂咪見到你咯。到咗仲唔上嚟304號房？咩304號房啊？你仲唔講喎？嗱咁上嚟。我上304號房。你上去做咩？唔知啊，係嘛？我都想上去，好快翻嚟。哦，你食嘢食。甜品到，爸爸，仲有你最中意食嘅雞腳。哇！做乜啲雞腳黃琴琴嘅？咖喱做嘅咪黃色嘅咯。黃色雞腳，黃腳雞。老爺，二妹啊，老爺喺邊啊？急急腳咁走，叫佢又聽唔到。唔知啦，雞腳都唔食，雞咁腳咁走咗去。大哥咧，佢去咗邊啊304號房喎。啊？你嚟啱，咋林搞掂 Michelle 呢劈蘇州市。Wilson， 老婆啊，你睇到㗎啦，唔關我事㗎。做咩啫 Wilson， 嗱，我話俾你聽下，呢一隻死貓咧，我唔會幫你啃㗎啦。我已經仁至義盡㗎啦。你約呢個女人上嚟攤牌，你驚佢發爛渣唔同你分手，你叫我上嚟幫你啊嘛。嗱，我念在你喺江氏做咗咁多年，我唔想你搞到你同你老婆離婚，我而家上嚟幫你啊！依家我老婆嚟咗啊，幫我講清楚啦 ？Wilson 啊，原來你約我上嚟就係想飛我，估唔到你咁衰㗎，有老婆就冇黐埋嚟啦，仲要衰到揾人頂。Wilson， 你講啊，究竟而家係邊個幫邊個？係我老公幫你頂啊，定還是係你幫我老公頂啊？阿老婆啊，你睇下佢衰樣，一睇就知道我幫佢頂啦，我點會玩女人啫？你唔好理佢兩個啦，嚟啦，走啦走啦。邊個都唔准走，喺度講清楚先。爸爸，淨係你先有阿媽生，我個仔都有阿媽生嘅，仲有大個老豆棟篤企喺度，你唔好屈得就屈啊！頭先我親眼睇住你喺下邊大堂帶呢個女人上嚟嘅。你隻眼係咪有事咧？你就呃得出就呃。Wilson 有你咁嘅老豆咧，唔使知我再用佢啊！你就係想用呢樣嘢威脅我個仔啊嘛？佢忍得，我都唔忍得。你想我個仔同你食死貓？好難啊 ！Wilson， 你自己講，你偷食定我偷食？唔使講，我老公擔屎都唔會偷食，佢係俾你食住啫。我話你偷食唔認數就真啦。你哋三個亂講啲乜嘢啊？我哋冇亂講。稍為有腦都知啊，根本就冇可能啦！我老公同我嚟食 buffet啊，佢點會喺度偷食啊？你個女人係咪癲㗎？你管唔住你老公，你仲幫佢掩飾，唔怪之出嚟滾啦！夠啦！想知邊個講大好嘢啫？夠膽同我落保安室，睇下酒店大堂閉路電視錄影帶，睇下呢個女人係邊個帶上嚟嘅？再咪簡單啲，攞部手機出嚟，睇下你有冇同呢個女人煲電話粥意入，或者有冇啲情慾短信，咁咪知咯。嚟，老婆啊！喂，呢個賤人啊，唔好走啊！高偉霆，你咩啊？你係男人中嘅敗類，人類中嘅渣子，女人爛咗個一劈屎，快啲翻歸慳啲，做埋啲咁嘅衰嘢，一啲聲冇人知。我唔使理我，你想話你炒我，我而家同你講先，係我炒你，唔係你炒我。聽到未啊？而家係我老公炒你，唔係你炒佢啊！成包癲㗎！大哥你好英啊 ！Yes， 全靠有你哋啊嘛。一係你出廳瞓，一係我出廳瞓，你揀邊樣呢？兩公婆做乜瞓一瞓啊？咁咪係咯，兩公婆有啲咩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我晚晚瞓喺你隔離，你冇得升職我唔知，你喺出邊受氣我又唔知，你發生咩事我都唔知，我仲算係你老婆咩？對唔住老婆，
高威霆，你估真係夫妻本是同林鳥，大難臨頭各自飛啊？我唔可以為你分擔，唔可以同你一齊共患難咩？唔係啊，老婆，我錫你，我想將所有衰嘢咧都自己孭晒，有好嘢先同你分享咋。你份人就係咁噶啦。咁我應承過你要錫你一世噶嘛。咁我做得你老婆就預咗同你分擔噶啦。知道啦，老婆大人。頭先啊，你真係好威啊！咁先係我老公。有鬼用咩？威嗰陣，而家要揾工做啦。切，我老公咁叻啊，愁揾唔到工。要做視光師咧，就分分鐘都揾到，難就難在要坐翻而家位啫。唔食個杯麵頂下肚啊！今晚真係成晚都瞓唔着啊！最衰都係嗰個 Kelvin 啊，唔係佢屈大阿哥食死貓，就唔會累到我哋連餐 buffet都食唔完啦。爸爸，你做咩咁夜飲茶啊？你唔怕瞓唔着咩？誒，就算唔飲啊，今晚都成晚攞攞攣㗎啦。唉，頭先啊牙斬斬，諗落就唔多賺。如果唔係我鏟到個 Kelvin 上天棚，就唔使累到阿威連份工都冇得還。份咁嘅工唔做好過做啦。我老婆話啦，一係就唔做，要做就做 CEO。我老公咁有推銷經驗，轉做推廣一樣掂。阿威入埋你公司啊？咁你哋公司總共咪有4個員工，2個係 CEO， 2個有商有量，翻工放工可以孖住上，有錢慳埋，荷包唔傷。係喎，掛住對方唔使睇相，哇日對夜對，係人都想。你都係咁話咧。所以我都一於咁話，想同老婆夫唱婦隨啊，唔係婦唱夫隨。一於聽日咧揾人嚟裝修嗰間房，2個 CEO 一間房一齊喐。兩公婆一齊做嘢，一條心，同心勝過千億金。Yes。喂，我讀咩爸爸？啊！你哋呢度門面啊真係幾靚啊！咁我可唔可以入去影多幾張？你知啦，方便導演睇清楚啲啊嘛。冇問題啊，請。係啦，遲啲咧，我會同導演再嚟睇多次景嘅。咁啊，方生聯絡咗你咯嗬？知㗎啦，你下次嚟之前咧打個電話俾我哋就 OK 㗎啦。唔該晒。隨便影啊！原點代表愛慕，風格代表熱情。你頭先個樣代表心大心細。我見大減價，咪睇下有咩啱嘅信咯。你嚟執平貨啊？開工，但係唔係做 model。都算 OK。我 OK，你知㗎。條呔咋？得啦。小姐，呢色同條呔都好襯㗎喎。7折抵喎！哇，5折仲抵？梗抵嘅，你買俾你立信哥啊，鬼貴都抵㗎啦。抵唔抵取決於着起好唔好睇嘅啫。我唔得閒。你得閒嘅，發達哥。得，冇管動啊！你唔好再講啊！俾10分鐘你。唔該晒。你做得好好睇喎。Thank you。做咩真係唔得咩？得，不過信着起會再挺啲，佢骨架橫啲，晾得套西裝多啲，佢朱古力色啲，會襯粉紅色多啲，佢斯文啲，着起身個 tone 會再正啲。得，總之你阿立信哥就着乜都好啲。我換衫啊！誒，試埋先啦。仲要試邊件啊？係一堆至啱。咁多？發達哥。唔好啦。你得嘅。最多俾半個鐘你㗎咋？唔該晒。的士錢我俾啊。我俾都冇問題㗎，不過我驚你俾雷劈啫嘛。喂，阿 Sir 你到咗香港啦？我仲未諗到今晚食乜嘢啊？嚇？個客又會咁突然嘅？我未落唔到嚟都冇辦法啦。做嘢緊要啊，食嘢可以再食啫。好，我唔阻你，拜拜。誒，不如我哋去搭小巴咯，慳啲啊嘛。
小巴都喺嗰邊啊！我仲有啲嘢咧。阿信，喂，買嘢飲啊？有咩啱買啊？阿信，魚珠。我好痛啊！你點啊？阿信，我唔得啦！你咪作小產啊！我陪去醫院啦。我接的士啊！好痛！放心，冇事噶，好快到醫院噶啦，有一陣啦。小心啊！唔好意思，漏咗嘢。二叔公啊，我係發達仔。發達仔？喂，點解你聽咗我二妹個電話㗎？呢個遲啲先解釋俾你知啊。不過有個問題想問你，二叔妹嘅 AQ 高唔高㗎？嚇？咩 Q 啊？即係面對逆境嘅承受能力啊！喂，究竟二妹乜嘢事啊？快啲講啦！醫生話大我同我胎都冇事，留院觀察幾日就可以出院。你冇嘢同我講啊？對唔住啊！做乜講對唔住啊？係因為你講大話，話自己唔喺香港，定因為嗰個女人啊？其實今晚約你食飯，諗住同你講清楚嘅，但係真係冇諗過小丹會走落嚟。你哋喺上面識㗎？佢係咪第三者啊？其實你先係第三者啊！你之前已經識佢㗎啦。佢係我老婆。咩話？其實未遇翻你之前，我已經同佢結咗婚㗎啦。警察唔會喐手打人嘅。阿信，我都好想知道係咩事。文叔啊，你聽我。衰仔！你個衰仔，枉我女一條心咁樣對你，枉我將你當咗我自己半邊仔，你而家咁樣對我個女，你就算呃人呃食呃錢啊，都好過呃感情啊！嚇！你個衰仔，你一條出街俾女劈死啊！文叔啊，我係真心真意中意魚珠㗎，我冇諗過會搞成咁樣㗎。你有老婆㗎，可以搞成點啊？其實1年前喺舊生會作翻魚珠，我已經喺深圳結咗婚2年。咁你就唔好嚟搞我個女啦！我都唔想㗎，
自從撞翻魚珠之後，我先至知道我自己真係好中意魚珠，我咪冇咗佢啊！我係諗過同小丹離婚㗎。你唔好揾藉口啦！你唔好話俾我聽啊！上邊個女人日日纏住你啊嘛！上邊嗰個女人佢有咗。怪知你呢輪日日上深圳。其實呢2個月嚟，我心都好亂。直到有一次，我同小丹喺醫院做檢查，醫生幫佢做咗個超聲波，就喺嗰次，我聽到 BB 仔嘅心跳啊，卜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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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係聽到啲咁嘅心跳聲，我就知道就快成為人哋嘅老豆啊！我講過㗎，我要好好咁樣愛錫佢，好好咁照顧佢。日都陪住佢，睇佢一日一日咁成長。文叔，你咁嬲，係因為痛錫你個女。你自己都3個仔女㗎，嗰個親生骨肉嚟㗎，我冇得揀啊！調翻轉頭，文叔，你可以點樣啊？衰仔，去死啊！再借埋我膊頭俾你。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總不可取提示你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